就係巴士，你擘大隻腳啦！好驚好驚，咁快嘅！1710有架咁嘅車㗎？有啊，包都有，冇人坐咯。我連有啲咁嘅車都唔知喎。點解咁中意搭嘅前幾個好啱我嗰個仆街好多倍。但係佢頭先回程個 ETA 係加4嘅，唔知點解。唔通換咗卡佬？唔係啊，同一個。前往西沙集十字乡，祝您旅途愉快。下一站馬鞍山公園。應該整個咁嘅分地飛嘅就，應該有個咁嘅分地。我鬼知啊！可能方便轉乘㗎，計轉乘。睇入唔入西貢？我入西貢咯，再9.9。又話拍翻回程，我講唔切，根本拍。哇！好慢喎，我哋個司機。踢咗過嚟。呢個根本，哇！黐線，佢碌到傻咗條友，突然間會見到啦。佢嗰個好後生喎，係啊，6位數字啊，154唔知幾多，唔知幾多。154。係114嘅。我哋日本咧係用前一邊咧，即係點咧？將呢個車入邊嘅福特能源咧，就會透過呢條管咧咁樣順住呢度入去呢度啦。呢個咧就會發生啲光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贏巴士啦。講緊我下次冇講。冇睇晒，想創500頁咁樣500日咯，唔想創500頁咁500日咯。你咁唔中意500頁嘅？因為戒口罩好方便。係喎。有勁你啊！佢會封咗幾耐嘅？唔知，我覺得聽日應該唔會借到添。呢個車長都好後生喎。我估你嗰邊係1414。有堂車嘅1414。你唔識堂嘅好似。早起身咧，跟住咧要我下個禮拜總之下個禮拜2日有嗰啲咩 English drama，跟住要背嘅，跟住我哋一組4個人咧，有2個仆街咧唔知，但係1個唔得閒咧講明嘅，另外1個仆街咧就應該係冇起身。
我驚我老師鬧我啫，成績好或者唔緊要，但係唔係啊，老師都睇好我嘅，因為之前嗰啲咩演戲活動佢讚我嘅，睇好你？係啊。好睇好呢個。有通過喎。口水聲。我淨係立過一次，幾成班嘅啫。下一站雲海，經沿海城大學新宿嘅。係喎，佢改個入咗去雲海未拍。城大學生宿舍。係喎，未拍喎。未拍。我以為佢一直都係咁喎，我根本唔知佢有改過度嘅。佢之前唔入去嘅，之前自問狗入去佢就。我啊，你冇拍。未見過有人咁樣揸。邊度有買提款嘅？可唔可以拆咗個？可唔可以拆咗個老闆？可唔可以買 N1342嘅提款啊？邊個揾咗咁嘅牌？唔制啊！我要1342。點啊？8894。咩啲後處好似沙廠啲車咁。我中意第一1342咧，你知啦，8894咁啦，咁我亂噏一價啦喎，769。我都係咁769，我已經估到你。係啊。猜頭。我唔嗌1342，如果係嗌7。喂，早晨。先早晨。先話已經係晏晝。好明顯你拖嘅。牛撞到圈撞者。冇人權。哇！你犀利喎！你呢度開上上上，雲海都係上上。其實好少都係雲海去。雲海冇人權，口出狂邊度有雲啊？嗰個係咪啊？嗰個係咪嚟嘅？口出印得 cloud。其實如果係咁嘅話，可唔可以諗下，可唔可以長遠行經幽景路？邊度嚟㗎？幽景你好靚㗎。好 smart 啊你，同個死媽人一樣 smart。原來係呢個意思，我終於明你講乜啦喺度。廣州普通話。姨媽死了，我輸了呀，我輸了啊！啊，我普通話不好啊，不肯啊，啊，中三潮啊！我今日打機仔好開心啊！佢俾細路整冧機嘅，
你自己睇佢嗰個咩 VS4306嗰陣40P 啊，唔開心，好開心啊！真係，我真係缺少佢，睇死咯！好抵死，自己都係咁，仲好意思話人。黐埋嚟一站冇開心。是的，不可以像对手，下一站呼吸下线。師姐係咪專業朋友？係啊，你諗下先。我點解唔睇啦？上次嚟呢度咧，個站喺呢度。就係我988個站喺嗰度啊，根本車車地個位。上次嚟呢度咧，都有見到 N21342嘅。對面人咧，我喺度。呢個係咪巴士遊戲嚟嘅？唔係，弱智。我都要搞手機。我反制佢，我就出幾分鐘一屆嘅，開翻過去。揾隻。我哋部分型號咗先，唔知要搞佢下。你嘻哈呀！下一站禁止行人啦，thông關，有木頭啊！預備注意入場。下一站三木頭汽車站。要俾注意。有冇事啊？係咪你跌親啊？太多卡路啦！你架車，尋日嗰個咩垃圾中果豬釘牌啊，係 A25S 啊，咩石23848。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跟住一下。如果地好彩我走得早啦，好彩我冇錯失呢個咩，P2有轉頭啊，仲要冇添啊！我到咗潭先知佢冇添啊，勁。 5107。不過其實轉頭大部分都係無片係啊，嘅，一陣唔轉頭。無添係一種轉多條路我車。係一種幸運啊，無添係一種幸運嘅象徵。恨你個尾，佢象徵住和平啊！恨你個尾。點解你仲可以睇到李文謙啲動態嘅？一睇到個頭像，一睇到個頭像都知李文謙嘅。我之前有佢連個人㗎嘛，咁我未睇。幾時查你諗住？有啊，我起碼可以知佢去邊，我唔去啊。係咯。之前問佢真係去嘅。好彩我之前揀嗰個咧，應該唔會周圍去嘅。係咯。哦，好堅啊！做。嚇？點解嘅？係唔介意俾人打聲翻？去太快啦！限速50秒。點解你咁中意入西貢啊？有乜機嘅？中意咯。我唔入去。我唔制，我拍晒雙程喎。我要去792M啊！點解啊？好想坐。792M 有咩特見啊？今日冇。點解？移民城巴得。係咪有冇用車限制？冇喎，好似。冇。 2108。
從此以後唔會再問啦。下一站葵涌西澳，內場站以風之牛。你話嗰個西貢個麥當勞貴唔貴啊？一般價錢都唔係，咪正常價咯。咩就價？嗰個係咩嚟㗎5109啊？109，5200，109啊！嗰個係我哋呢間係5200，120。好聰明啊！我呢個唔清嘅城嚟，下一站紅磡空坑，金寶座正前全河嗰個。空坑，站站升甲我姓黎嘅，咩啊？我姓黎。嗰個城咧？其實我唔係好想拍，唉算啦唔拍。咁咪唔好拍咯，冇逼到你拍嘅。但我我淨係揾你，我中意但我又有啲你。想拍，但我又唔係咁想拍。我其實咧，我又想衝下 view 數啊！我最近用下層衝到 view 數，等 YouTube 令到 YouTube 嗰個頻道有好咗，佢就係咁樣 baby， 太 baby。話銀寶啊！嚟啦，用下層衝下標數都好啊！我最近咪衝緊，我換咗新手機就會學你㗎啦。用下層衝 view 數，你睇我淨係衝翻276啦已經。你幾時有賺錢啊？我要做你會員。仲有排。屎！咩我仲有8個鐘啊，唔街，根本上唔去呢個， 439而家。上唔去啊！要去要值到幾耐啊？咩啊？3000個鐘，1年之內搞着。年尾啊？即係幾時截止啊？下一站馬我要做你會員啊！你預計佢嗰1年後我就可以做，我就5200，111。馬桶站大部之後嘅重快先，係咪好正常？係咯，應該頭先唔坐500人。我哋可以坐580。係580號巴士冇改動喎。咁500啊，好特別咩？係啊，真係好特別。我哋嚟揾你啫嘛。我話581、582，你同我講581。唉，呢個下巴士你都唔得嘅。咁就下巴士。算啦，我影下。影唔影㗎？我影下。咁你落去啦。黐下鳩鳩線。但係我唔影，我唔剪縮。你要唔要？你覺得我要啊？我跑上層，你仲要？咁咪要埋下層咯。揀在啊！我冇需要，好核突嘅咁樣。要埋咯。好核突嘅，呢度係公園。點解唔要埋啊？下一站西沙公園有埋。頂頭中學上學空校，站站西沙公園土豪。啊！我攞你個報站咧，係我攞你個報站啊！好啊，跟住我唔使打字幕啦。哦，P 上去係咪？係啊，下世。你幾聰明啊！我哋已經到達終點站落車前，請緊記攜帶你哋隨身物品。多謝選搭城巴，拜拜。 580號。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